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日嚟到中山市嘅港口鎮，喺呢個上城車站落車，只係需要步行幾分鐘就可以去到今日要參觀嘅屋苑。我哋可以用一個最平嘅成本，深入咁體驗一下中山嘅生活究竟適唔適合我哋。各位，我哋今日嚟到港口鎮嘅富源港景峰，呢度1100幾尺，3間房有套房嘅設計，而且個風景仲非常之唔錯㗎。究竟係點？一齊去睇下咪知咯。呢個屋苑入伙大概4年左右啦。大門入嚟就會見到我哋嘅客飯廳。首先，我哋見到喺飯廳業主安排咗一張4人嘅餐台。其實我哋可以換返一張6人嘅餐台，空間都非常足夠嘅。轉返過嚟見到嘅客廳大概有12尺闊到啦。梳化、電視、茶几都安排好啦。出返嚟露台望到嘅係我哋咁靚嘅來源嘅景色。嗰個泳池夏天先會開嘅，而呢度嘅樓間距亦都非常之廣闊，一啲都唔會有壓迫感㗎。跟住過返嚟就去到我哋休息區嘅部分。首先我哋睇咗間主人套房先。喺主人房裏邊，業主已經安排咗加大碼嘅雙人床同埋一個衣櫃。放咗床之後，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空間感非常之足夠，而望出去嘅景色同樣係來源嘅泳池景。而我哋套房嘅浴室係做咗明窗設計，乾濕分離。雖然唔算得好大，但係都夠晒用㗎喇。之後過嚟睇下第一間客房，同樣係大碼嘅雙人床，同樣都放咗一個衣櫃，同樣都係3邊落床，空間感非常足夠。不過呢個就唔係套房嚟嘅。最後嚟到第3間房，會細少少，擺到標準嘅雙人床，做唔到3面上落床啦。不過我嚟做臨時嘅客房。夠晒用㗎啦。跟住睇埋我哋另外一個衛生間，乾濕分離，明窗嘅設計，空間感都唔錯嘅。睇埋我哋嘅廚房啊 ，L 型嘅設計，旁邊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，擺下洗衣機晾下衫。返嚟中山啲餸咁平，梗會煮下飯㗎嘛。至於係中餐定西餐，你話事啦。呢間屋嘅裝修保養非常之好。家私電器亦都配齊晒，真係行李都唔使帶就可以住得㗎喇。日常用品返嚟中山買啦，中山咁平。各位，樓啊睇完啦，你哋覺得點呢？喺呢個位置行過去5分鐘就係搭直通巴士返香港嘅中旅榮里直通巴士站，再行過對面就係萬文匯嘅商場。裏面有戲院、有健身室，仲有2層嘅超市。而另外一邊行過對面就係1+1嘅超級市場，再轉個彎就係本地嘅街市。裏面蔬菜、魚、肉、羊、牛、雞，乜嘢都有得賣。行返入去就係我哋嘅宵夜街、食街，或者係診所、牙醫、睇醫生、買日用品嘅地方，樣樣有齊晒啦。呢度只係需要2500蚊嘅租金，就租到大概1100幾尺啦。你哋鍾唔鍾意呢？鍾意嘅話俾我聽啦。我係由香港嚟嘅 Dan 爺，希望你能夠繼續關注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中山食好住好，玩 Dan 爺啊！下一集我哋再見啦。